係準備充足，帶埋運動攝錄機登臨，俾冇得去嘅同學仔去一齊見識一下，亦都為自己去做出一個記錄咯，有翻一個回憶咁樣。對於翻中國軍事上嗰啲設備啊，嗰啲知識，其實喺學校學唔到咁，所以我都非常珍惜今次機會。我祝願祖國越嚟越繁榮昌盛，跟住啲軍艦設備發展得越嚟越好。即係我哋學校都有舉辦係93閱兵，即係現場睇到先至有真實嘅感受，覺得好震撼。我覺得就係呢個圓球啦，同埋覺得國家嘅科技好先進。即係我覺得啱啱見到嗰個橙色嗰個救生艇。我見到佢嗰對門係即係精心整過，係特別好似密封性比其他嗰啲強咯，比較印象深刻。93閱兵咁，我哋當時其實都有睇到啦，我哋學校。咁其實見到嗰啲設備都一樣喺電視上十分之震驚到我啦。雖然唔係喺現場睇，但係如果今日喺現場睇嘅話，其實俾我嘅衝擊感更加之強。即係整體嘅設備。咁強大，而且佢介紹得都十分之好。當然想有更多機會，因為呢啲機會我覺得即係會令到我可以增加對國家軍事嘅認識啦，同埋即係可以俾我更加了解軍人嘅平時生活咯。咁93閱兵其實睇完咁多嘅部隊同埋裝備之後，其實已經覺得好震撼㗎啦。咁今日嚟到現場係可以真實咁睇到，甚至乎係摸到嗰啲我哋可能覺得好遙遠啊嘅一啲裝備武器啦。咁經過呢2次嘅對一啲武器嘅了解同認識啦，咁我都係真實咁認識到國家喺科技或者網絡或者人工智能上面，佢係真係有好大嘅進展。佢依家係甚至乎可以將呢啲技術同我哋嘅武器裝備係聯繫到一齊。咁未來可唔可以會多啲可能空軍嘅設備設施可以對我哋公眾展開，俾我哋對國防對國家有更深嘅認識啊？即係對於翻軍事上中國軍事上嗰啲設備啊，嗰啲知識，其實喺學校學唔到咁，所以我都非常珍惜今次機會。咁見到大家都即係見到啲設備好新鮮，好似未接觸過咁，我都非常之即係震驚嘅咯。其實對呢啲即係我哋可以登上呢啲軍艦，我哋都係感覺到非常之榮幸啊，同埋對我哋國家非常之驕傲，有咁強大嘅設備。呢個艦係關於即係啲海軍喺度訓練㗎嘛，咁我覺得佢哋訓練嘅設備都已經咁勁，我覺得真實上一定係即係十分之強勁。參觀呢個軍艦都好開心啦，同埋呢次機會都好難得，我見證到國家幾繁榮昌盛啦，我都覺得好自豪啊！我哋學校都有舉辦睇93閱兵，當時就唔係現場睇到就覺得唔係咁震撼，即係現場睇到先至有真實嘅感受，覺得好震撼咯。我覺得就係呢個圓球啦，因為佢話可以接收到全球嘅網絡，我就覺得好震撼，同埋覺得國家嘅科技好先進。首先個心情一定係好激動啦，喺上船之前係好激動，但係如果上到船之後就係感到話原來國家嘅軍事力量已經達到咁嘅程度啦，咁我就覺得我好榮幸可以上到嚟見識一下國家嘅力量咯。有軍艦嚟咗啦，之前咁到咗依家親自嚟，真係去上咗艇之後，有國家守護住我哋嘅感覺咯，感到好和諧，有安全感。剛剛呢，還看到一下什麼，就比如救生艇啊，還有一些船之類的，也非常想要激起我去向往大海的一種激情啊！我也是覺得我們國家也把關心軍人、關愛軍人，就是落到實處吧。